好，2013年度總決賽3檔前場老鼠後場 Battle， 2檔前場細貓後場刀疤，總決賽冠軍戰3盤兩勝制。現在開始。今日係10月19號，朝頭早12點28分開波。2013年啊2013年。好，開波。球證發施號令。喂，盡力得啦，贏先冇問題啊，盡力得啦嚇。4、7線嗰兩個睇住啊，一有聲吹啊。喂，有塊事啊，嗰度有塊事拎夠好啲啊。好。擲界當輸，擲界當輸啊！入7線角球又係當輸，好啦。開波。走步啲啊！平時咁啦，平時咁啦，2步啦。咁啦。好，開波。好，開波。肅靜啊！可以旁述啦，旁述員可以繼續講。好啦，現在開波。3檔。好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1-0，個個都係以熱身為主，試探下對方嘅實力。兩隊好保守啊，打得。係咁啦。盡量打實為主。如果照猜氣力，應該老鼠就唔夠㗎啦。好波，做睇醫生嚟大佬，你打俾媽咪，媽咪買啲嘢翻嚟俾你。係啊。呢場氣力之爭啊，完全冇搭着嘅，暫時大家都比較保守啲。你唔好理我哋啦，你哋理鬥你打啦，唔好理我哋啦。唔俾講嘢啊？冇咁嘅球例啊，講俾你聽。你入邊就唔俾講嘢。你哋4個只有打嘅啫嘛。因為出邊有 fans 噶嘛。嚇。哇！哨都唔要啊！同啊大狗啊遊俠嗰場單打一模一樣啊！係睇邊個爆？唔係啊，啲波唔啱你手，後面接晒咯。冇用咧，黐塊板度接晒。猜波為主，暫時佢身上未出現啲咩要啊，一定要，每一板都要換波。
各失一球，暫時1比1啊！爆波啊真係！換啦，驚你哋唔夠打，揾得好啲嘅，自己揀啦，揀就彈啲。報分嗰個啊，因為過次都未報咗球。相當之刺激啊！每一球都要打7、2、30板，啱㗎啦，冇錯。打氣力嘅啫嘛，冇急。邊隊急邊隊賴嘢，講俾你聽。係真事嚟嘅。哇！杯賽首次出現嘅世界波，冇錯，金球。仲喺決賽度出現嘅添。係。唔知。打波都係緊張啲，手緊啲嘅。有老鼠啊！得一個反手王喺度啫，全部3個正手王。黃中之王。誒，開個。所有人重開。係啊，所有人重開。因為好難攞開波。我1分都要2分零鐘。咦啊，文迪仔都整翻個碌嘟啊！梗係唔係我標錢啦 ，back 度㗎。 ，back 度㗎。係都出碌碌嘟嚟喎。我標錢買不樣嘅，我標佢冇得樣，我係冇得樣，我係冇贏唔夠喺度啊！冇得樣。都未夠，爭2嚿水啫嘛，贏到爭2嚿水夠買。頭先講㗎嘛，係保字喎，真係係咩都得係嘛？波咁閪大。你細佬揀喎，你細佬揀嘅，揀翻頭先過嚟嘅。揀㗎。唔係，你細佬揀。2比1，二檔暫時領先2比1。係咁打啦。好似一球咁多啫嘛，把機會啊！嗰隻小心啲啊！聽教練講下。呢場係絕對打低嘅，冇錯，完全係耐力戰。好大。係啊，波又唔係好大。閪波嚟佢嗰隻係咩嚟嘅？好似係黐嘅。係啊，硬啊，擺得耐啊，過期波嚟嘅。你上係嗰隻。啲過期波嚟嘅。喂，波醒目啊！喂，點啊？打爆！好，足之爆一個波啦，記得換波啊！依然係2比1。啊，喂，唔該，控制下言行舉止。阿會長冇嘢做啊，剝波唔該。你身為一個會長，你真係帶頭講粗而家錄口，影緊啊！你講粗口，點你擺真係差，上去啊？你真係你點差。做會長啊？你冇可能講粗口喎。好，繼續。好，冇問題。呢段片永遠唔會擺上去㗎啦。下一場啊！下一場啊！啊，繼續。你4個球王要炸型就炸大狗型啦。繼續，冇問題，繼續，冷靜。好，繼續啊！冇問題啊！哇，好長啲波，對兩條牛，係啊，細孖同啊，中間嗰隻神馬仲係啊，我哋2個英門加埋呢個仲換，有個特別啊，不過呢個特別崩啲啊，呢個波靚啲。
但係唔近。換咗細花同老少嗰度，哇！係冇錯換到抽筋，換到仔都未贏到一分。你唔猜死嗰啲，換到抽筋。好波！咦？小王唞完氣啦，唞咗幾集啦，去波啦。小黃封咗氣咯你唞咗咁幾耐啊？頭先射完幾分反手停，而家都未接過波。頭暈真係好頭暈啊！我哋呢個溫數。鬥磨因為而家邊個心急邊個輸到？鬥磨鬥少，邊個冇耐力？踩緊波添你啊，你呢度。唔理啦，我細媽唔辣嘅。去，縮馬。打唔到 A 市嘅咁緊張。緊張係。開始有啲刺激啦，冇咁沉悶啦，開始有啲戰鬥力啦，延伸啦，大家都。咁啊5波啦，係。靚啊！靚啊嗱，哇呢球嘢！打低又去決賽啊，都唔冇錯。唔出下手，哇細媽應該出下手啦，呢啲波，頭先嗰啲波啊，應該要接佢球及低啊，吸埋數嗰啲波。多力嗰啲波，差呢個都打得兩個差呢一個。好，2-2。好，暫時都係2-2平手。2-2平手。我背埋你背啊！你揀係啊，阿老師啊，揀波啊！我飲啖水先得。唔得，打緊波唔可以啊，打完嘅㗎啦。因為上次阿九嗰個故事之後，嗰個賽事就係而家杜絕咗係完場先可以飲水。係完咗之後得，唔係飲一啖就得喺呢度，喺個場度飲一啖就得。唔準出場。你知啊？你知喺邊度？好似球員咁咯，掟埋俾佢哋咯，係嘛？好，比賽繼續進行。2-2啊！2-2。我晏啲，我出手打死刀疤。我話細媽對人出手打死刀疤。鬥氣啊刀疤，因為佢下下出嘅力度太大啊，嘥得落。一定磨死佢。又冇功效嘛，最慘係令到個人會謝嘅。有功效嘅喎，有啲波打係啊。不教中間3秒都。啊，暫時都未有博除啊，係互猜嘅。一個油魚就可以慳咗嘅，睇曬，都睇曬，睇多。波真係咁，係呢個波，一陣，等你話一話細貓。你出波嗰陣時，你要行埋一步。係，我頭先想話嘅。一陣間佢輸咗啲球，你話一話喎。輸咗先啦，邊個贏先？睇題2-3球。係啊，佢要避人哋打出去先得嘅，要阻住人打波。因為佢後邊仲有位可以企埋少少。細媽，一陣老鼠咧，你盡量俾人出咗波先啦，不過唔好咁快走出嚟。接兵嚇，盡量啊嚇！盡量啊！打波喎，乾曬。係換咗波啊！球換波。3-2。好，2檔領先3-2。好啊，繼續進行比賽。唔通俾阿遊俠講中？
Good。好，點啊？ 4比老師開始唔到你啦。2。冇啦，冇睇。冇啦，係完全係體能嘅鬥嗰陣。二檔後生強勁，高班風水學上冇錯，完咗先。好啦，game point 喺個呢一球。好，睇下二檔把唔把得好啦，把得好咧就順利勝咗一局先。未知，係慢慢嚟先，呢樣啊。唔使急啊，揸住4比2就得。唔使急，兩個都差唔多。高花穩如泰山，贏啊贏咗，淨係體力都贏。打身已經冇問題啦。OK，以5比2，好頭場細孖刀疤勝出5比2，勝出5比2。因為係咁猜波猜到手嘅。真係要